大家好，我係梁老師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分享下點樣俾小朋友咧開始學習寫詩嘅。咁上次我簡單介紹咗呢一本書啦，《How to Write Poems》係 Joseph Coelho 寫嘅。咁咧佢裏邊提供咗一啲好多嘅方法，點樣係幫助小朋友咧運用唔同嘅文學手法啦，去寫詩啦。咁Joseph Coelho 咧本身係個詩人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留意 Workbook Day 嘅話咧，喺2024年嘅 Workbook Day 咧，佢嗰本 All Poems Aloud 咧係都有推廣噶。嗱，佢本身係一個詩人之外咧，佢咧仲會係推廣一啲以舞台劇嘅形式啦，角色扮演啦，將呢首詩咧係用唔同嘅方式咧演繹出嚟嘅。所以你會發現咧佢嗰啲詩咧有 rhymes 啦，就押韻啦，同埋好有故事情節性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即係揾嚟睇啦。咁呢啲都好適合小朋友去睇嘅。咁點解我會主張小朋友去睇詩咧？因為詩真係天馬行空，唔需要咁講究佢嗰啲嘅語法嘅規律啦，亦都係有啲好唔合常理，好唔合邏輯嘅，但係都可以喺詩呢個平台，詩呢一個嘅媒介咧，去演繹同表達嘅，讓到小朋友佢嗰個創作力量同幻想啊，真係可以發揮到嘅。咁總之就我哋而家呢個階段就係鼓勵佢寫，鼓勵佢多啲揾支筆去寫，鼓勵佢多啲睇，用支筆去表達佢嘅所見所聞所思所感。呢個就係我想小朋友咧係寫詩嘅目的，唔需要去講究故事情節啊，暫時呢個階段啦，唔需要即係喺詩呢個平台，唔需要咁講究嗰啲嘅文法，有冇起承轉合前文上文下理嘅邏輯啊，詩就似乎唔係咁講嘅時候咧，俾佢盡量有啲咩諗到嘅，咪寫出嚟咯。咁有陣時佢啲小朋友啲嘅詩句咧，真係你會驚嘆，咁都諗得到喎，真係好得意喎，咁都略有咁樣樣都寫得出嚟嘅喎，咁樣樣。嗱，嗰本書裏邊其中一個章節咧，就介紹咧係用擬人法啦去寫一啲嘅詩句嘅。咁佢有個比喻啦，就係譬如話你抌啲番茄落去一個機器，嗰個機器咧就叫擬人化機器啦。就係 human personification machine， 咁攪動佢之後咧，就好似攪肉機咁啊，攪完出嚟之後咧，嗰個物件咧就會有人嘅心態啊、諗法啊、動作啊、行為啊咁嘅。咁番茄抌落去之後，攪翻出嚟就係變成臉紅的番茄啦。靴抌落去機器度攪下就會變成係打噴嚏的靴咁樣。咁頭先喺個擬人化機器咧，就攪動咗靴，就變成咗打噴嚏的靴啦。而家你要將呢個打噴嚏的靴擠喺一個句子裏邊嘅，咁佢就舉咗個例啦。雨水落在街上，打噴嚏的靴子吸了吸鼻子，他渾身無力，感覺就像只吃了丁點兒的早餐。好啦，其實咧。佢意思就係話，當嗰隻靴咧踩落去濕嘅街道上嘅時候咧，咁又發出一啲嘅跌跌跌咁嘅聲音啦。咁喺落完雨之後，嗰隻靴咧就喺街度行，係咪就好似一路喺度吸緊個鼻啦，即係有少少唔舒服嘅，一路打噴嚏啦，一路吸鼻子，咁佢咪行得唔爽快噶嘛？好似係黐住咁嚟行嘅，咁又有泥濘又會有水氹咁樣啦。佢渾身無力，唔可以行得好快噶嘛，感覺就淨食咗好少嘅早餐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佢寫出嚟嘅句子，呢個就係佢寫出嚟嘅詩句。書裏邊咧提供咗4樣嘢嘅。咁嗱，唔同嘅小朋友咧，可能諗到唔同嘅嘢。呢個係我個女嘅創作嚟噶。嗱，如果將個月亮抌落去擬人化機器，佢又諗到步行着的香蕉一片樹葉，
佢就諗起好似個嘴唇咁咯。鉛筆佢就覺得係微笑着的手指啦。垃圾桶佢諗起飢餓的男人。嗱咁寫咗出嚟先，唔好理合唔合理啦。總之佢諗到乜嘢，月亮諗到乜嘢，樹葉諗到乜嘢，鉛筆諗到乜，垃圾桶可以諗到乜嘢，只要係即係加入咗人嘅諗法啊、行動啊、思想啊，都可以咧係成立嘅吓。好啦，咁咧頭先就將啲物件咧係用擬人法寫咗出嚟啦。咁而家咧就將嗰啲用擬人法寫成嘅物件咧再組織成句子。好啦，我個女咧就係諗咗呢一句嘅。那隻走着路的香蕉，舔着它的唇，伸出微笑着的手指，想觸摸那個飢餓的男人。嗱，其實係講緊啲乜嘢呢？咁好似好唔合理咁，但係你慢慢去消化下。走着路的香蕉其實講緊個月亮啦。咁舔着它的唇，好似係啲月亮咧照住個葉咁，一路行緊時候咧，你睇望咗月亮咧，個月亮好似跟住你行咁噶嘛吓。咁就月光照住啲樹葉啦。然之後伸出微笑着的手指，呢個係一支鉛筆嚟嘅吓，可能有個人啦攞住支筆咁樣啦吓，想觸摸那個飢餓的男人。飢餓的男人咧就係指緊個 dustbin 咧，即係嗰個嘅垃圾桶啦吓。其實係講緊月亮照住一片樹葉吓，然之後咧有一支鉛筆吓，嗰隻鉛筆就可能喺個垃圾桶附近咁樣啦吓。可能啱啱掂住個垃圾桶啦，或者抌咗去地下啦吓，就喺個嘅垃圾桶嘅側邊吓。成句詩句咧係講緊呢一樣情景嘅。咁可能你嘅小朋友咧睇到呢啲嘢咧會有其他嘅諗法，又寫咗其他嘅詩嘅。嗱，我哋唔去評論咧，即係對錯嘅詩係冇對錯嘅吓，因為一個人嘅創意咧係冇話啱同錯嘅。嗱，我嘅想小朋友寫詩咧，就係練習下攞支筆寫嘢啦，同埋諗到咩咪寫咩咯吓。咁呢本書咧係用英文寫嘅，我都會想佢咧係用中文寫翻出嚟，一嚟練習下啲中文字啦，係學一啲嘅新嘅字啦、未識嘅字咧，就趁住呢個時間咧就教埋佢啦。咁希望佢咧都同時接觸下中文同英文啊，無論係中英文都練習下用支筆去寫嘢。同埋咧，當佢去見到一樣嘢嘅時候，即係寫詩嘅訓練就係當佢見到一樣嘢嘅時候，佢好輕易聯想到其他嘢嘅。咁呢啲嗰個嘅創意思維就係咁樣不停操練啦。當佢真係需要去寫文章嘅時候啦，譬如寫啲抒情文啦。描寫文啦，佢會有多啲嘅想像力，佢會有多啲嘅詞彙去組織嗰篇文章，所以呢一個寫詩咧都係對佢嚟講咧係有幫助嘅。咁有啲字可能佢而家未識就唔緊要嘅嚇，佢去諗到想咁樣寫，但係佢唔識寫嗰啲字，咁大人幫一幫佢啦。我個女寫呢段文字嘅時候咧，都有啲字係串錯咗，同埋寫錯咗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噶，趁住呢啲時間教埋佢。咁呢本書咧，仲提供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啦，係教小朋友寫詩嘅。咁我日後咧係如果有機會啦，有時間整理咗啲筆記啦，又即係同大家分享啦，繼續同埋都好希望咧，藉住呢個機會咧，都讓到小朋友咧繼續接觸文學。繼續培養佢啦，對寫作同埋閱讀嘅興趣嚇。